5:50，现在我们就要去机场了，去成都的机场，然后飞马来西亚，2点多我们就到了。如果你们来的还很早的话，我们来了。我拖着行李箱，脚步却先回家，海风还在耳边，熟悉的像昨天，街角那一阵香，把我眼眶都弄热，一转身就看见，记忆在排着队。Welcome to Malaysia 什么叫做想念？过期汤头香料，全都在舌尖，离开再久都记得，谁也替代不了这一程的味道，把我轻轻叫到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我又回来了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一口就认得。不一样的云吞面，拉萨咖喱面，福建面，肉骨茶，还有下面在等我啊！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我又回来了。榴莲一开门，整个下午都醒了。山猪剥开雪白，甜的像在笑我。芒果黄的发亮，沾上指尖的忙乱。酿热菜那么香，把人留在桌边。走过很多地方，都没这个滋味。不是谁更豪华，是这里更对味。那一碗热腾腾，能把漂泊安抚。我说不出太多，只想再多吃几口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我又回来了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一口就认得。不一样的云吞面，拉萨咖喱面，福建面，肉骨茶，还有下面在等我啊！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我又回来了。在吉隆坡回到来了，我们去吃拉萨。我姐姐说要吃拉萨，我看一下有没有云吞面。我要吃云吞面，或者是咖喱面，或者是nasi lemak，或者是炒粿条。都有家的消息，人群笑得很慢，心却靠得很近。这一桌的热闹，让我舍不得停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我又回来了。我怀念的马来西亚，这一口。那麼包埋華人2個人。呢個咩東西話？嗰度可以飲啤酒。你特登整到出嚟啊！舊濃嗰邊，舊濃加埋仙草。未試過咖啡加仙草。呢個碟下邊都可以飲嘅。哇！下邊嘅甜啲嘅。佢啊，佢係一個嗰個 plastic 兜嗰個 Chicken rice 有肥肥嘅芽菜，姜蓉我食啊，有湯，再一嚟到馬來西亞食叻沙。
雞絲辣沙，有牛角，有魚片，有雞蛋，有米粉麵。OK，本來想吃雲吞麵的，不過看到這個都挺特別，我有啲雞蛋，哇，碎下去，米粉，然後這個咖喱雞，好味喂，呢個好食。係。哇！帶骨頭嘅雞肉，個味粉都好味，好師傅啊！吉靈咖啡，哇！嗰啲蛋汁流啦〜你嗰想就食啦。嗯。咖喱好嘅係咪？冇咧，冇咧，冇咧。點解？哦，你依家都忍住唔食啊？點解？等你阿媽。咖喱啊！唔係，佢依家都忍住唔食喎。我唔係，我哋每次忍住唔食呢個咖喱啊！我哋全部都中意食呢個。係啊，佢真係好食係啊！我哋有一次真係忍唔住食咗2次之後，個喉嚨即刻痛。咁誇張咩？哇！豆腐卜，豆腐卜。哇！在中國吃了很久很久，終於可以吃到一點真正的食物。不好意思。The best food in the world, Malaysian food. 呢間係好出名。嗰個辣椒，哇！very good very 馬拉 good。盞嚟㗎嗰個係。馬拉盞㗎。馬拉盞一流。佢撈喺咖喱嗰度㗎嘛，撈嚟。冇嗰度。我依家等你嗰份啊，一齊食啊！哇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太耐冇食咗。唔使緊張啦。咖喱一流啊！真係無懈可擊啊！馬來西亞啲嘢真係。係啊，中國瓜子樣嘢。Nasi lemak 啊？唔係，哇！你有好多辣椒喎。呢個可以唔使食。係咩？哦，掟過嚟啊！哦。OK，it's my club。哇，係嗰啲椰絲炸椰絲係咪？係啊。我哋先下手為強啊，唔好意思。有屋企食幾冇人喎。好彩你又識揸車啫。的確，加埋啲馬拉盞喺度，哇！
有香蕉葉。唔係你攞啲馬拉假味。嚟。哇！呢種請啊！佢好好味，不過我唔敢食多。我都有食少少啊。係啊。哇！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，好正。係阿威、阿朱英、阿金要食啊，阿興係仲認得冇？唔認得，唔認得係？你認得？你做 YouTube 啊？揾咗個凳㗎。係啊，你嗰邊有，嗰邊有。哇！The best food in the world. Really? Malaysian food. Really 啊？Like it? 話呢間嘢好食啊呢間嘢 just listed 啊？Just listed 啊？ 26啊。有6間有咁犀利啊？4間。嘅花款啊？好啲啊！爸爸咧？我爸爸有冇？係咯。係咩？同你一齊住啊？咩咩？住咗金馬倫啊？跟住一排，哦。跟住就90幾歲啊！就等一個nursery home 度住咯。我依家去咗你水啊嘛。因為冇人住得，佢話哦，你細佬嗰度嚟嘅。唔係 nursery home，嗰啲療養院啊。啊，療養院啊。冇人睇㗎嘛，翻工又翻工，工人又唔啱。好似三年前。我話係你阿媽。你唔老，你邊度老啫？我知你咁講嘅。我可以講嘅。而家你有幾多年咗啊？我係早出世啫啦。係早出世。冇乜啲嘢。啲小老媽而家訂佢哋入 service 啊？係啊，你訂啦訂啦訂啦。呢個好食。佢要攞張嘢嚟寫。好多嘢好食。我呢個係咖喱雞，冇辦法去試下。我本來想食雲吞麵嘅。一翻到嚟咧，佢話要食辣沙嘛，呢度食辣沙咯。但呢個辣沙同新加坡辣沙同呢個唔同係啦。佢呢度個咖喱好好，呢個咖喱呢個咖喱一諗話好嘅，梗係話嗰啲做大餐都老細出嚟，大廚，大廚唔關事，你出 food 就係好嘅。你對食嗰方面係有講究嘅，呢方面好呢間咖喱係真係非常好。真係好嚟睇。如果我唔係驚頭痛嘅話，應該會餐餐可能雞飯係，淨食可能雞。啊，仲要雞胸肉嘅啫淨係雞胸肉係啊。，Westernize 咗啊！西方人要淨係食雞胸肉咯。唔要骨頭。不過可能係好食嘅。你點啊？喂？我叫嗰樣咯，佢好食。呢個解釋啊，啊，應該咖啡加仙草，我都係第一次飲。啲中國人咩都整出嚟，咖啡都加仙草。係咪呢個啊？南洋 chicken curry 啊？啊？呢個係一碗嘅。南洋 curry chicken rice。有。要加飯。啊？有飯啦，或者係兩邊。啊。跟住一人叫一個嘛，佢叫佢自己想食嘅。冇 share 打交啊！就喺我哋咁嘅樣。都係 share 個嚇 share 嘅 food 嘅，share 到真係打交啦。我哋叫咩嘢 food share？真係 food share。冇㗎啦，安佢啦，乜嚟唔知嚟。本來係嘅，本來同佢哋一齊出去食，跟住我諗住又要整床啊嗰啲咁嘅嘢。咁你有呢個？跟住又我呢個好有喎，加醋㗎。呢個 coffee 嚟嘅，coffee 加嗰啲仙草即係咩啊？涼粉啊！哦，涼粉。好有味㗎，好有我呢個啦嚇，好濃㗎。你就叫呢個啦，係咪？係啊。睇下先。啊好。Chicken rice 嘛係。加你雞飯。嗰啲肉咧？雞髀。跟住嗰啲炸椰絲。哦，炸雞髀。跟住有呢個好好食嘅馬拉盞。馬拉盞。
佢仲有一粒半生熟嘅雞蛋。你首先要將個雞蛋黃一啖咁樣，一啖加少少呢啲馬拉盞。淨係鮮雞蛋黃。佢好似應該俾一張紙你，你畫上去。哦，你好似隔離咁樣，係叫佢哋攞嚟。頭先啊，好食，好食得，知下啊，我食飯㗎啦，冇時間啫，跟嚟。Alright, down. 哦。So what's next? 叫你寫啲嘢。701應該。啱。OK。喺出嘢呢個之前一個 Barbarish 嗰度，係咁我有冇 food 一係 hot 啊，就係攞個 franchise 啊，都400千美，馬來西亞已經係800千嘅。啲星咧一間800，包埋 decoration everything 啊。好似唔係啊，淨係標登咗佢名啊！喺呢個而家有咗2間唔該你食。咩人開啊？呢間啊，朋友。意思 actually 喺個現在8間開始喎，都有6間咧唔係靠啲半島食嘅，佢加埋啲出面啲 accessories 啊，嗰啲可以啲粉啊嗰啲啊，都成 big business。哦。啲食餐都做 business 嘅。嗰度有嗰個檔仔寫住 Oriental Cooking，全部買晒嗰啲。嗰啲比較 meaningful，因為呢個賺食啊係賺咁多嘅啫嘛。呢個麵點樣賺啲賺會呢個租金貴埋，租你係靠嗰個話，你係聽到嗰個係邊條啲 big one check。26間啊！每間商場都有嗰句。我記唔咗，你上一次嚟10幾年咯。10幾年咯。3年啦，你嗰陣我仲好靚仔嘅。好啦，而家你都吸睇。OK，你啲時間真係計。10幾年好冇？你嚟嗰時嗰陣時90幾年。金融大風暴。John Major 做 Prime Minister 啊，因為佢 interest 做離晒譜喎。咪雙中離晒譜。跟住佢差唔多8%先加到15%先，2-3日。應該係咁嘅。2個月3個月去200咁嘛。跟住個做飛可以燒煙㗎嘛。所以嗰個嘢嗰個自助可以燒煙個做飛煙。喺啲 England 啊，10幾粒鐘啊，冇燒煙嗰啲雲啊。唔係嗰個飛機後邊嗰度全部都係煙。呢廠隔離。哦，佢仲未分 area 添啊？冇㗎。哦。收尾改咗分咗一個 area 去俾你燒煙嘅。後邊冇埋咯。一天都光晒。你仲燒煙冇？燒嘅。嚇？燒啊！好啊，唔燒做咩啊？係咯，而家有個年紀係咪？呢啲可以食，嗰啲可以食，呢啲可以食，俾多5年做咩嘢？睇人食啊！冇貴咪？啱，俾多5年做咩睇住人食啊？你講應該就響呢啲山頂行住一間屋，有啲地。算是你中意呢啲咯？算是你啊？Very like this place. You like this place, eh? Or the rich 啊？個爸爸呢佢啊，而家叫 the rich 咯。高級嚟㗎。喂，冇俾嗰個藥品我哋啊？冇啊，你哋？冇啊，有得咯。我真係冇俾喎。冇一粒。我哋唔係訂嗰個同樣嘅號碼咩？冇啊，佢哋得冰嚟嘅啫。冇你一樣。好香啊！呢個好啊。
呢個攞兩叫哇！嗰粒蛋撐到飛起，啲俾嘅我哋我細唔睇嘅，跟住借得晒。係啊！咁今日喎，跟住一食今日10嘛，食齋嘛，少少嚟啊，少食齋嘅。第一到而家初一。唔係係初一十五啫，邊個嘢佢你做咗 CEO 喎，食塔豬嘅。血塔豬，我係咩？Only Chinese CEO。out of Malaysia。out of Malaysia。OK，但係依家獎金馬倫，我退休咗，我退休咗啊！退休成班喎，而家一齊成班啊！而家夾埋年幾多千歲㗎啦？佢有 show 我一張大台，係十個嘅話，咪差唔多已經係好多歲㗎啦5000幾歲啊！楊合成係。楊協成嘅，啲豆奶好變 Chinese 啊變 Mandarin 邊個？你啊？呢你做嘅mix 啊，Cantonese Mandarin，但係每一次我一開始一定係 Mandarin，跟住佢睇下我同廣東人講話定係同咩人講話。如果係同嗰啲講華語嘅咪講華語咯。喺度放英文subtitle到。有㗎。有咩？有啲冇好似。有一排冇啊，有一排冇俾我女講啊，佢話我都唔睇咗，冇濕底對，快又追翻。點濕底都落？冇，好嘥時間啊！又要去驚俾人唱啊，咁我啲濕底都唔啱喎。佢依家撳一個掣，人哋自己就。依家我唔理佢，你哋講中意講就講啦，我等佢個 AI 去 deal with it。因為近排講飲茶冇啲嘢要分嗰3隻啊，分嗰茶啲啊，嗰3隻跟住佢哋包茶。而家咁簡單咩？而家要3隻又沙拉茶啊，又食唔用換嘢，一陣又話你要員工邊個擺？即係佢係咁嘅320啫喎。咁佢茶咪有 pepperoni 咁嗰啲咯。而家係咪佢咁樣點分？係咯，全部剪晒入去。即係嗱，我哋嗰年代飲啲茶，到而家係咁樣出嘅茶，肯定唔同咗啦。因為由細個飲嘅茶，你個轉頭，係啊，波啲都唔同咗。佢而家都唔係咁呢個一壺咁喎。係機器咗。大陸都係咁咯。嗰啲財富啊，入邊一路捉你嘅嘛，你去黃茶嘅時候，你沙拉茶 OK， 你唔使翻兩個人工咯。係啊，冇禮啊罰嘅咩？有咩罰㗎？個俾鬧啫。罰啊！你要 suspend 啊？suspend 有幾日唔可以做？唔可以做。係啊。冇試過嘅。你都冇日假。摘茶。包茶做咗，摘茶都唔同㗎。摘茶因為我有放假有跟佢嘅嘛。我摘茶做鹽果包茶咩？因為我見到呢啲嘢唔靚啦嚇，去到夜包嗰度。即係話嗰時好多摘茶妹都係廣府人嚟嘅。唔係吉林嚟。哦，有廣府人摘茶㗎，嗰時有喎。阿永嗰啲咪我表哥嗰啲咪有初係啊。啱得有埋渣啊嗰啲啊。摘茶啊嘛我哋。金船嗰單唔摘茶咯。做中標嗰個啊。啱咩又巨人咯。係咯。佢呢間都係哈拉㗎，哈拉㗎。呢個哈拉㗎。仲要有一個哈拉大啊，同埋有啲唔可以嚟食㗎。聰明喎！你做哈拉嘅話，你生意額會佢 percentage 買人過嘛？佢 percentage 就一定要做呢個生意咧，你一路賺。係咯。真嚟啊！兩隻嘅咯，即係口杯生嚟嘛，一條龍一條龍嘅。係咯。拜拜。點講？馬來西亞有受伊朗戰爭影響冇？
即係你 businessman 有冇 feel 未到我哋呢度啦，嚇？應該一定有㗎啦。應該一定有。佢嘅投資起價由 A B 起嘅，我哋而家同阿重複嘅咩？我唔可以唔做啊！近咗 airport 嗰度啦，因為全部都喺嗰度係咪？唔係。唔記續。佢又都好中意做工㗎，係啊！如果冇啊，我應該有咗5年啦，未工作啊，差唔多就死啊嘛。係咩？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呢度冇嘢做啊，有手好你要咩？而家咪有而家起身啦，10:29要叮，烏蝦輪啦，咁樣6:10㗎，一輪咁，呢咪 OK 咯，有啲嘢做，加上有娛樂咯。有精神寄託啊！有識過嘅，真係人哋放工，你知我哋要起身，人哋翻工又睇電視，真係唔可以啊！你試咗幾多年啊？咁樣嘅生活嚇？3年啊！3年你頂唔順又走翻去做。我 friend 而家阿串士拎幾啊？仲係未低緊啊！順時咧，依家我哋齋一個。去養見工。我懷念的馬來西